杯活力杯決賽男子組啱啱開始咗，靠近旁邊第一線係長洲永好龍舟會，第二線海浪，第三線海長龍，第四線藍鷹，第五線超盛龍。開始咗每腳啦，好似係第2、3、4、1線嘅，稍為間咗少，第4線好似出咗嚟少少一啲藍鷹。4線咯，永好都帶咗出嚟啊！藍鷹永好，海浪海翔，好接近好接近，大家加油啊！上啊！藍鷹出咗嚟啊！藍鷹海翔。海浪非常接近啦！第二日睇唔到啦，好。